大家好啊，早晨啊，咁多位，咁今日咧就係年初一啊，準備去踩一個初一嘅大欄啊！依家咧就出去元洲仔嗰度同我嘅小伙伴集合啦。早晨，早晨，新年快樂，新年快樂！咁今次就冇大欄片睇啦。如果大家真係想睇嘅話，可以睇下我年頭自己拍嘅嗰條一人大欄片啦。咁今次我就冇踩晒啊，喺荃灣西附近，因為炒車嘅關係，中途就 call 車走咗。咁啊，真係連黃大仙都唔使去啊，喺荃灣西嗰度直接喺條馬路度拜咗個早年啊！係啦，咁啊，依家就都俾大家睇翻少少個畫面啦，因為都拍咗少少畫面可以俾大家望下。新年快樂，新年快樂，新年快樂。Hello，Hello。好難用。早晨啊，早晨啊，哇！開波就。Hello， 一開始啊，咁啊，大家新年快樂完，打完個招呼就出發啦。咁沙田方向踩過去大埔道啦，咁可以見到啦，依家係上車嘅。咁中途亦都有落車嘅，然後就會去到油站位停一停嘅。咁大埔道呢一條路都幾多人喺某一個嘅，我會話係公路車黑點位啦，就係嗰個位炒車啊。咁就係一條坑嚟嘅，咁嗰條坑呢，好耐以前好似係冇嘅，唔知係咪後期先有。總之就有條坑啦，攝咗落去嘅話呢，就可能會爆胎又或者炒車啦。咁如果救得到嘅話，就有機會係抽到翻上嚟啦。因為我自己識嘅有一兩位車友去都話係唔為意啊，攝咗落條坑度就救得到嘅。但不幸地呢，亦都有啲車友就救唔到，就會喺大埔道啊，即係出發冇幾耐就喺嗰度可能就爆胎啊，又或者炒咗車啦。所以要踩呢個位都要小心啲啊。不過如果自己係有踩過呢一條路嘅話，我諗都知道我講緊係邊個位，因為嗰個位都幾明顯係突然個地下係有少少唔同咗㗎，你遠距離已經係見到，咁就要好小心嗰個位。但如果話係一個車群落緊去嘅，同其他人平排緊落去，咁你咁樣唔為意呢，跟住攝咗落去呢，咁就大鑊啦。咁然後大埔道呢個位都可以話係我呢一日入面拍得最多嘅畫面嚟㗎。咁之後就真係冇乜啦，因為去到油站之後冇幾耐就係啦，有意外啦嘛。係啦，咁依家就大埔道咁樣落斜啦。我冇記錯就係落斜之後多少少呢，就有人我見到企咗喺嗰個黑點位嘅附近咯，就係。不過嗰個位置我就冇拍到嘅，因為我唔係話拍晒全程。係啦，咁啊大家自己就要小心啲啦。咁例如話呢啲位跟緊人落斜呢，你唔為意攝咗落條坑入面就爆胎啦。咁前多少少就會去到油站嘅位置啦。咁去到油站位就多數會停嘅。咁停可能10至15分鐘啦，嗰陣就。都未低過推死，我見你帶嗰陣都係差唔多喎。我諗住帶翻嚟個起勝啫。好啦，然後就繼續出發啦。呢一度就係最後嘅僅餘畫面啦。咁去到荃灣西就中途離場啦。咁都可以講下點樣炒車啦。咁炒嘅時候就係經過荃灣西冇幾耐，去緊青宮嘅。咁去緊嗰個青宮就係青龍頭方向啦。平時大家操車嘅地方啊，咁經過一盞燈位嘅時候，嗰盞嘅燈位就唔使停嘅。咁其他車就直線去緊啦。咁去緊嘅時候就突然有一下就收得好急。咁然後嗰一下我嘅左邊同右邊都即係冇一個空間啊，有其他人啊，咁我就冇辦法可以避開到前面嗰個人，我只可以將部車去即係偷少少位，又或者盡可能收得好急，但係都唔夠個位置揩一揩到前面個轆，其實揩到少少嘅咋，跟住就部車已經有少少即係劈埋咗去一邊啦。嗰陣我就試下救車啦。我好似係有甩落掗一掗個地下嘅，但係我掗落去個地下，諗住定翻好部車嘅時候都已經唔得啦，咁就直接瞓咗喺地下度，係啦，咁部車就冇乜事啦，人就擦傷啦。原來我都好似甩咗鏈喎，甩鏈？係啊，甩咗，係啊，甩咗邊？哎呀，等陣先。哦，你呢度係咪啱啱嘅？唔係依個本身嘅，佢污糟咗嘅。cut 咗線。我幫你。搞掂啦。得咗。哇！你損晒我隻腳。係啊。我就反而我冇，我係襪咯，對襪呢個位。係啊，冇嘢啊，皮外傷。我件衫有冇爛？冇啊，我件衫又冇嘢，應該冇啊。
腐爛。你有幾好喎？你專登係兜翻轉頭睇我哋喎。因為睇住你哋啊嘛要。太遠啦！但係你上年係炒咩？上年唔係爆。上年係個 friend 爆，咁我哋3個人一齊出，我同阿樂師兄同埋另外仲有個叫哥頓咁樣，跟住哥頓就係啱啱大埔道咪有個位有人炒車嘅，係啊係啊就係嗰個位爆胎，跟住我哋就陪佢荃灣西走啦。我落斜嗰陣時咧入銀跟住救咗，因為我哋嗌佢出嚟嘅。哦，落斜嗰條大坑啊！係啊，好大啊！冇事啊！我救到啊！哇，你好彩啊！真係坑好跌咗落我呢間地個人。跟住我哋就喺體育館嗰度 call 車啦，等部車嚟準備遊車河翻去粉嶺大埔方向啦。然後睇翻我哋個人同埋部單車呢，部單車就冇乜事啦，好普通嘅少少花咗。不過花咗嗰啲位其實本身都已經係花咗噶啦。係啦，之前叉同槍手就歪咗少少啦，翻到去依家都已經係整翻好啦。仲順便換咗一啲新嘅零件啊，就當係新一年幫部車換下啲新嘅嘢啦。然後個人嗰度就係手踭同膝頭哥就損咗花咗少少啊，不過就好皮外傷啊，對比翻我之前雙塔嘅話，之前雙塔係成塊皮啊，顯得起啊，嗰陣啊沖涼真係翻尋味啊，依家就真係冇乜事嘅，係啦，反而係膝頭哥正前方落地嗰下應該係跪拜得太勁，所以係瘀咗咯，同埋腫咗少少，咁其他嘢都冇乜事嘅。咁聽講今次嘅依個大冷都有幾多人有意外啊，咁有啲係部車嗰度爆胎啊、爆框啊，人嗰度就聽講唔同位置都有人炒車，有啲可能係單獨。沙頭角公路就聽聞有大炒啊！咁受傷嘅就希望快啲好翻啦。咁祝大家新一年真係身體健康啊！咁今年出唔到片喎。今年炒車科咯，炒車科。唉，有幸同阿 Chris 一齊炒車都係我嘅榮幸。冇乜事嘅其實。人又冇事，最緊要人冇事。我部車又冇乜嘢，槍手花咗少少，不過本身都花噶啦。但係 Chris 花咗個人喎。係啊，花咗少少。不過估唔到喺呢個位炒喎。係啊，我都真係估唔到係呢個位。我諗住最慘係古洞㗎啦，嗰度應係嗰度應該炒得最金最慘㗎。嗰下我想救都救唔到。我見你得到扭咗碌㗎啦。係啊，我已經得好勁㗎啦嗰下。真係偷唔到位啊嗰下！嗰下隔離兩邊逼住咧，如果我夾硬抽出去，我又掃冧多一排。同埋前面隔離線係有部車停喺度。係啊，就係最主要右邊冇得走，就係佢咁樣一嘢插埋嚟就封晒所有路。佢哋 break 直接壓過去嘛。係，我都唔明做乜嘢，自己初一大躝踩到比賽咁。可能我渣，或者啲高手係應該咁樣踩。要練下我哋。要等下次封咗路練下先。單車節練係咯，係練單車節練下先。call 車就係點解？係啊，我哋踩一個大躝嘅，跟住一路咁樣踩到入鹿頸咁樣嘅。哦，即係一個地圖畫一個大圈，跟住新年行個大運咁樣初一。咁嚟到最後啊，藉住今次嘅大冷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可以見到啊，係有唔同嘅事件發生啊，包括我自己在內啦。咁所以咧，有唔同嘅人喺呢一個初一大冷開始之前，可能前幾日啊，前一兩個星期已經問我話邊度集合啊，幾多點集合啊，我都唔會去回覆大家嘅。最主要個原因係踩呢一種嘅大冷，我覺得本身係要有一定嘅經驗啦，同埋你要熟悉團踩啦。就算你係熟悉都好啊，話唔定你都要承受一定嘅風險嘅。所以問我嘅嗰一啲車友啊，又或者觀眾啊，咁如果你係走嚟問我嘅話，係唔係代表平時冇乜呢一種嘅經驗，識唔到人，所以先要走嚟問我呢？咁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就變相如果你真係去咗呢，就唔係話真係踩緊大冷，可能係玩緊一個生存遊戲噶啦，甚至連大埔道啊，可能清宮啊，根本就未踩過嘅，咁其實係非常之危險嘅，就唔好見到人哋話好玩就去參加啦。咁例如話上年睇到一單新聞，就係Alberto 就參加一個內地嘅活動比賽，咁佢係本身係一個退役嘅運動員嚟嘅，曾經係攞過環賽嘅冠軍嘅，可以當係以前嘅 Pogacar、Remco 嘅嗰種人氣程度嘅運動員啦。跟住參加內地比賽咧，就炒咗車，然後塊面就要聯針啊，跟住又冇咗隻牙，跟住啲人就講笑話連職業選手參加內地比賽都要留低隻牙先走得，係啊，就咁樣講下笑啦。所以有經驗嘅人士都可能會炒車啊。如果係冇經驗嘅話咧，仲抱住玩下嘅心態去玩嘅話，就會變得更加危險噶啦。就係咁樣啦。咁今次呢一段片就嚟到呢度咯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